我想同你啲警察講，有冇因為前兩日贏一兩場唔好講嘢就咁撚串？琴日咧10打11都照贏，今日我哋16個打19個都得。行埋去問佢邊撚度，我香港話知。多咗，你啲手唔出得街啊！要得自己專業。喂，sorry，有冇特別嘢想同對面講啊？新明作賭主，邪不能勝正。冇啦，拜拜。我有一句想講，聽住。你哋投降啦！講完。其實老實講啦，做咗大麻店咧，啲員工咧都見慣大場面㗎。你見我哋喺度咧冇任何恐慌啦，因為老細都成日面對一個咁樣嘅狀態，成日都要吹雞救佢。所以呢啲下邊嗰啲講真係小巫見大巫啦，我只會形容為小朋友打交係咪？係咯，即係平時老細嗰啲日日都流撚晒血，而家都一滴血都未見到，我要見到血流成河。佢講嘅嘢唔代表大麻保立場嘅。但係代表業要做，代表業要做。咁啊，首先啦，咁啊呢單係一單警員挾持案，咁啊演變成打鬥案嘅。咁對方咧就人數眾多，我哋接到響應之後咧，咁啊狂操調配我哋過嚟。咁啊呢單案件就由 GID 督察，咁啊龍少廷 Sir 去呢個指揮官嘅。咁啊可以交俾佢講解一下呢單案件嘅詳情。咁啊，本次案件呢就係喺醫院發生嘅。咁啊，我哋嘅警員高天兔 Sir 咧，咁啊喺醫院進行醫生嘅情況底下咧，俾一啲不法匪徒咧去用呢個手槍挾持。唔好係咩意思啊？佢話19個，咁啊佢不接受呢個條件，咁啊我哋呢邊21個。屌你，21個，我哋16個啫喎。咁放翻阿 Sir 俾你算咯，我哋。咁想贏啊，阿 Sir！我哋加3俾你已經做咗噶咯。有啲過分喎。喂，正常都係加2嘅啫喎。咁我放翻個阿 Sir 俾你，我跟住走啦。我哋走噶啦，放翻阿 Sir。咁啊，我哋問一問 IC，咁啊溫 Sir，我哋你問一問啦。加3。依家個 IC 啊，完全唔撚合啊！明明傾好咗加3啊，佢驚輸話要加4啊，屌佢老母！咁啊，對面嘅要求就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啊，佢哋嘅得咧係壓縮我哋警隊嘅人數，令到我哋警隊嘅實力下降。但可惜嘅係啦，越哇！哇！嗰個邊個揸車啊？把咧上住扣揸緊車啊，揸走咗部豬籠車，揸咗部車。你處理埋，我哋再訪問。咩話？你處理下，你快啲處理咗先。嚟啦，繼續啦。繼續啦，我哋繼續先。咁啊，我右手邊呢位灰色頭髮嘅阿 Sir 係被挾持嘅檢察督察，係啦。係，喂，你好啊，阿 Sir，你點稱呼啊？我叫高天浩。頭先挾持你嘅嗰班犯人入邊咧，有冇對你做咗啲咩唔好嘅企圖，或者係有冇傷害到你啊？話佢哋宣稱佢哋嘅實力咧就十分強勁啦，絕對係可以咧將我哋警員嘅全部咧就可以打低晒。咁啊可惜啦，我哋各位嘅警員都訓練有素啊，咁啊用我哋平時學到嘅嘢咧，咁喺呢一場打鬥入邊咧，就將佢哋全部制服晒。係一場呢班賭勝勝利。冇錯。唔好走啊！渣撚到啊！學咩人夾人全警力啊？你咁串啊！屌你硬佢冇臭氣添啊！知唔知對方組織嘅名稱咧？林 Sir，春袋。不是，叫做神代。咁啊，黃 Sir 同阿劉咩特別神代開先係啦。拜拜。OK，我哋翻去做嘢先啦，阿 Sir。我就喺呢個醫院包紮途中啦，咁啊佢哋就幾個人咧就揸住支手槍衝入嚟就話：喂，阿 Sir 你唔好喐啊！而家我又挾持你啊嚇，咁啊你跟我哋上車啊嚇。咁啊先帶咗我去呢個餐廳咧，跟住再帶咗我翻嚟呢個大麻鋪啊。咩話？即係遊街示眾噶咯喎！咁啊佢哋先去呢個餐廳，咁啊會合佢哋嘅同伙。喂，等陣先，呢兩條友做乜撚嘢啊？我都想呢度係咩事啊？唔該，你斯文啲，做記者斯文啲。哦，sorry，弱智等陣先。哦，知道。咁啊，我有一句説話想講，咁啊，即係唔好試圖即係多次咁樣挑戰我哋警方嘅底線。咁啊，呢個城市係有佢嘅法律所在。咁啊，我哋一定係會嚴正執法啦。咁我哋對任何嘅罪行咧都絕不姑息啊。咁啊，希望各位市民咧咁啊以此為鑑啦，唔好再即係挑戰一啲法律嘅底線。咁啊，好好地咁樣做一個市民，咁就唔好再行差踏錯啦。咁啊，我哋皇家警察絕對唔會同呢啲不法分子妥協嘅。冇錯。呢個神代就係你哋行差踏錯嘅例子，佢哋已經係衰咗喺我哋皇家警察手上2次啦。其他嘅不法分子咁啊以此為鑑，咁啊今次我哋殺一儆百。
咁啊，希望大家睇路啦。呼呼，警察好嘢，下啦好嘢，下啦 Sir 好嘢，下啦 Sir 今晚贏波。下啦好嘅，就咁啦，就下啦好咁啦。嘢。哇，有人收音嘅。